嘅，今日好開心見到大家，大家好。好，多謝晒三位。咁我哋票房而家已經去到1億700萬左右㗎啦，多謝晒你哋。多謝晒夜王上咗咁耐啦，咁今日竟然都見到仲有好多人嚟支持我哋，多謝晒。咁不如導演，我哋乘機宣傳一下我哋4月16號嘅導演版好唔好啊？4月16號嚟講咧，導演版咧就係其實大約係多咗30分鐘到嘅劇情，咁就會多翻一啲冬日即係幾位小姐嘅背後嘅故事啦，咁就係會多翻少少性感戲啦，咁仲有一位係而家呢個版本冇出現過嘅神秘人物啦。而家講神秘啊，但係其實social media 上面已經見晒，已經穿晒出嚟，就係太子峰個妹係會翻嚟嘅 Ella。好，同埋都要提下大家，我哋嚟緊4月16號嘅版本係163分鐘嘅。係因為咧有一啲朋友咧係誤會咗個導演版咧就係得30分鐘，咁其實就唔係嘅，係呢一個版本 on top 多30分鐘。咁同埋咧亦都有一啲網友係誤會咗咧，佢哋以為咧導演版咧只係4月16號一日放映，就唔係嘅。只不過係4月16號就係導演版第一日上映，咁跟住就會一路咁影來㗎啦。咁就亦都呢度我提醒一句啦，如果真係有興趣去睇導演版嘅觀眾，千祈唔好遲入場，因為第一場就已經有好唔同嘅發展。好 ，thank you， 多謝導演，希望大家我哋4月16號再見到大家。好，咁不如問下菲臘先啦，你少嚟借票啊嘛？係啊，想問下阿姚生你咧，你第一場頭先我哋問咗阿咪咪第一場俾你即係電親嘅場景啊嘛，咁想問下姚生俾阿咪咪電親嗰一幕係咪就係一見到佢嗰下已經觸電啊咁樣咧？即係就角色嚟講喎，角色嚟講梗係啦。嗱，我記得嗰日咧就係早班嚟嘅，咁咧嗰陣時嘅早班你知啦，就啱食早餐佢晏瞓嘅，咁啊我就好似第一日入，係咪第一日入去冬日？好似係咁上下。唔係，總之係第一次有咁多人，咁多個女士幾個。嗰日就係嘅。係啦。嗰日咧，哇！真係〜即係入到去冬日咧，個景又實況啦，係咪啊？即係好似真嘅一樣喎。咁我本人就未去過一個場合㗎嘛，咁啊真係好似大開眼界咁啦。咁咧跟住咧一見到好眼瞓嘅，點知佢成班小姐企晒喺前面嗰陣時咩？阿姚生你好咁樣，哇！我哋成個人真係精神晒。咁啊跟住見到我記得佢喺我左手邊，有一個女士有咪咪喺度，咁樣就係佢啦。咁嗰下我覺得係個感覺係非常自我感覺非常良好嘅嗰下係。咁就好開心，就開始呢場戲啦。好似啲人寫日記咁。係咪？係啊，即係好多人好有誠意嘅，知唔知啊？我又將自己心聲咧，慢慢8月27日。講開誠意，我突然間望到，我真係好中意你呢張。咩啊？菲臘想借8000萬。咩啊？睇唔到啊咩？而家係借8000萬啊！做咩？你想借8000萬？直頭係觀音借庫一樣。真係你攞去咯，嗱，想借攞啊嗱。另外有老細睇完想問咧，因為阿咪咪最尾咪話自己係我會阿姚生打本俾我做生意啊咁樣嘅。係啦，咁佢哋就問如果呢件事係真真係打本俾佢咧？係啦。呢個真係戲劇嘅魅力啦但係其實咧其實係咁嘅，我覺得。嗱，咪咪咁講有兩個情況嘅，一個情況係姚生係真係打本俾佢，另一個情況咧其實唔係嘅，姚生冇打本俾佢，只不過佢講出嚟咧係點啊？係想係啦，係想俾歡哥睇下歡哥嘅反應嘅。嗱，就係冇定案咯。咁呢個係其實等觀眾去聯想嘅，即係我哋都唔想俾個定案俾大家。咁你哋話有咪有，冇咪冇咯，係咪？咁就唔知嘅，就等你哋大家去定義，係嘛？咁又要問姚生㗎？你係咪真支持我啫？支持你咁大個謝光豪個牌喎咁樣，你係咪真心愛咪咪啊？嗱，
即係以後我要細啲朋友啦。咁其實開頭咧就第一眼見佢嘅時候就問阿 Mimi 啊，唔係你介唔介意講俾佢聽啲屋企人咧啲家爺仔啦，有冇做呢一行㗎？即係有呢句話㗎嘛。即係嗰陣時嚟講咧，我就俾張崔氏嘅相你睇。咁其實嗰陣時嚟講，我覺得即係呢個菲臘啊，佢個我同阿 Mimi 嘅層次咧就未到話真係愛佢，即係其實係一個代替嚟嘅。咁但係故事發展到最後，阿菲臘就攞咗阿 Mimi 張相就走㗎嘛，佢同阿子華講，同阿歡哥講話，同阿 Mimi 講，我攞咗張相帶走咗嘅。咁張相係有意思嘅，呢個導演都係設計過，即係 Mimi 一個最真實嘅 Mimi 嚟嘅，即係唔係話着晒晚禮服啊、化晒妝啊，其實係一個冇化妝、笑得好燦爛、好真實，其實係一個真實嘅 Mimi。咁我帶走嗰個咧，其實係真實嘅 Mimi，唔係一個代替品咯。咁結局就係咁樣啦。亦都係觀眾慢慢去聯想，好嘛？就係咁嘅意思啦，啱唔啱？其實嗰張相我哋都揀咗喎，因為阿 Fish 你有擺過相 social media，我哋係副導演係幫我哋有一日就捉咗阿 Fish 去影咗一大扎，咁但係我覺得都仲係有丁點而 Mimi 嘅味道。咁跟住我就記得咧，我係喺阿 Fish 嘅即係IG 嗰度見過呢一幅即係笠咗狐狸頭嗰相。咁我就覺得呢張就好啦，因為呢張係真係丁點而 Mimi 嘅味道都沒有，咁就係 fulfill 到頭先阿君豪講嗰樣嘢，咁就揀咗呢一張相。最單純、最真實嘅。咁想問下喺現實世界啊，子瑜你要揀一個愛你嘅人定係你愛嘅人啊？現實世界，愛你嘅。梗係揀雙，即係我愛佢，佢又愛我㗎啦。因為如果淨係得你愛佢，都好辛苦，或者係或者得即係對方愛自己，都好辛苦。係啊，你唔愛佢喎。係啊。係啊，所以最好就係雙向嘅愛情先至係最好咯。冇錯。爭咁一樣都可以嘅，睇下有冇緣分咯。你話完美梗係唔肯放啦，啱唔啱？係啊。姚生好好，佢講咩都喺隔離，係啊。係啊，好支持佢講。好支持所有嘅人。想問下君豪，你加咗有冇？你講下姚生有冇加咗啲你自己本身嘅嘢入去？唔係姚生本身就係我就係姚生。唔係，其實嗱，老實講，其實咧係姚生嘅創造愛情咧，就真係我覺得係一個雖然話係一個比較出場次數唔係咁多啦，但係咧係其實都係好立體嘅，同埋即係同埋一路拍嗰陣時一路都揾究竟呢個姚生應該點樣做。咁其實即係有一句台詞咧係我哋拍嗰陣時舉個例子，譬如話有一場戲咪嗱，我送呢啲俾你啊，咁樣即係攞啲旗袍送俾阿 Mimi。咁跟住咧，本來個台詞咧係咁樣講嘅，我同 Mimi 講話嗱，着俾我睇下，咁樣嘅有一句。咁啊講咗啦，好，咁導演咧就話，佢話阿編劇就話你咧商量過改一改佢，再拍多個版本。嗰句就係話阿姚生俾一件旗袍阿 Mimi，跟住同佢講話，睇下你啱唔啱身，試下啱唔啱身咁樣。嗱。呢兩句對白雖然短短地，但係好精準咁樣表達咗姚生兩個唔同嘅取向、性格取向啊。咁第一個係由大人嚟嘅，係咪？即係你着俾我睇，係嘛？着俾我睇下，自我中心啊。跟住第二個唔係啦，睇下你試下啱唔啱身，即係為對方着想。咁即係話其實呢兩句對白就係導演同埋編劇提示咗我，而家佢係要第二句啊嘛。咁即係話姚生嘅性格係咁樣，提示咗俾我聽。咁我咪根據呢個路子慢慢發展我啲角色，就係咁嘅意思。好多謝晒姚生，係純愛戰士姚生，唔係霸道總裁啊，純愛戰士。好多謝大家。